以為係艇頂啊！哇，咁多人嘅點解？喂，咁攞晒啲衫，袋咗啲水先啊，塞埋電筒先行啊！哇，仲袋水，大佬，你真係揾鳩我笨嘅。最多袋咗。喂，嘟嘟啊又要。嘟咩啫？屌多兩句添啊！哇，搞錯啊！而家啲細路。我睇唔到添。喂，咁另外仲有我哋今日跳舞比賽嘅兩位靚仔靚女評判喎。冇錯啦，佢兩位都係武林高手嚟㗎。冇錯。張天愛小姐、黃振德先生，歡迎，歡迎。今日咧，麻煩佢哋幫我哋做評判啊嚇，龍哥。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好，咁啊，另外咧，我哋亦都再請埋咧，就係話咧，我哋二台嘅節目總監周偉才先生同埋助理總監何晴欣嘅，嚟喺嗰邊。有人想。兩位戴眼鏡係靚仔啊！咁啊，今晚咧即係執開佢咯，有冇睇啦？咁啊，我哋想不如咧問兩句我哋嘅評判，今晚啲人跳成點啊？好，交俾你。問下張天愛小姐先，今日我哋呢啲人跳舞係跳咗成晚啦，你覺得水準點樣咧？我覺得好放啦，同埋好有佢自己嘅性格。讓一讓位先。電視比賽台咧，同樣時間咧都會聽住收音機同埋睇電視機都可以感受到我哋現場氣氛係幾勁嘅。係啊！咁啊，今晚咧嗱，電視有得睇，電台有得睇，上我哋 OTT 嘅網又有得睇。另外咧，係啊，喺呢度北京咧又可以聽得到，一陣間我哋睇埋添啊！係啊，所以話今日咧唔係淨止喺維多利亞公園啊，其實覆蓋嘅人數咧可以話全球嘅關心呢件事啊，一齊過新年嘅華人一齊睇到啦嚇。冇錯，咁啊，除咗話交單之外，一陣間我哋仲有好多大獎要頒發啦。係冇錯，大獎啊，仲10優啊，仲緊張啊！係冇錯啊嚇。咁啊，其實我哋今晚咧我見到咧話所有嗰啲歌手們咧，雖然話今日咧係進入呢個新年代，但係咧就仲有咩？所以今日咧見到好多咧，頭先你見到好多歌手咧，女歌手有時好性感啊，着啲衫。係啊，我諗咧，因為咧大家熱力太犀利啦，着少啲衫都唔覺凍啊，真係。冇錯，嗱，我睇好快啊！喂，準備啦，兄弟！好，嚟各位全場喺維多利亞公園一齊起晒身。望鏡。而家已經係仲有40幾秒啫。望到自己。準備，我哋由30秒開始倒數。請大家用你最大嘅聲量準備。任何人都唔可以偷懶。任何人都唔可以偷懶啊！喂，你喺度先。準備。喂，見唔到你個樣喎。快啲喂。喂，睇唔到你個樣喎。好高。到你啦！9、8、7、6、5、4、3、2、1，開始！阿肥佬爺，阿肥佬爺。爆光！好，我哋跟住出發，我哋準備上鳳凰山睇日出。大家享受下呢個氣氛啦，因為咧，大家收聽緊就係香港電台第台喺呢個12點鐘之後，啱進入。哇！班靚妹係咁叫 Edison 啊！嗱，呢度係東涌啦。唔緊要啊，我哋有實力嘅。你喺呢度啊！有幾遠？有幾遠？好遠噶啦，幾分鐘啊，大佬，幾分鐘死人啊！好，出發！爆光！嗱，而家上邊唔知發生咩事。嗱，而家1點光嗰度咧就有架直升機喺呢個鳳凰山山頂度，唔知救緊乜嘢。未必係鳳凰山山頂啊！佩哥可以報述下而家呢個情形。唔得閒啊！唔得閒。記者梁啟培現場。搞錯。阿梁善祥亦都係記者。咦？點解咁興嘅？兩個
台係對立緊。我哋 RTB 電視台。嗱，我而家下邊嗰個係東涌嚟㗎，我熄燈會清楚啲㗎。嚇！哇！幾經典啊！東堤灣畔啊！喺嗰度咧，嗰度啊，嗰度啊！我見到有點光，綠色嘅。原來前面有部攝錄機喎。收過嚟啊，人哋。誒，塞到你啊！塞到你啊！快啲影住佢，影住佢，影住佢。呢個閂咗盞，射燈向咗上面射。咦！射我哋啊！射我哋啊！好緊張啊！而家形勢。但我仍然都係見到一點光啫喎，個鏡頭。啊！呢個位好啲，見到3點啊！救完啊嘛！救完啦，應該。熄咗盞射。而家已經走咗啦。救完應該可以熄咗盞射燈喎。我哋而家慢慢目送佢走，其實得2點嘅啫，始終嚟睇得。幾多火嚟嘅？10火。哇！好鬼多人，不過應該影唔到啊。繼呢個大浪西之後，又嚟一次多人。你開夜市啊？射爆佢咯！差唔多1點50分呢度。我哋而家就應該仲有3粒鐘到。咁你呢3粒鐘有咩做？冇地方煮嘢。呢度得唔得啊？唔係咯，呢個風吹入嚟啊！呢個位咯。啱啱。哇！今日好多人。係影唔到㗎，配角啲聲。係咩？係啊。使唔使俾你試下睇下？長哥幾無奈咁樣坐咗喺度。而家都好無奈，呢個位好跣。哇！發青光嘅配角。哇！好多人。瞓晒喺度。我哋只係得呢一小撮嘅位。哇！你而家嘅感受點樣咧？好凍，凍得好緊要。係啊，好辛苦，手又凍。好。即係個頭像嗰啲圖。係配角。唉，想聽你收線㗎。做咩啊？冇嘢影下你啫。唔知邊個嚟？我哋而家準備煮嘢食。而家個時間就嚟4點。配角準備收嘢。阿長成隻雜虎。多人，幾多人？
場嘅真到咪間燈都使得幾種
凍啊，好凍啊！咁耐都未有人走啊！
咦，佩哥唔見咗嘅？哦，見到啦。啊！而家啲人散緊，幾多人？沿住條路都係嘅，仲有好多人仲喺上邊，未散晒嘅。另外一邊咧，哦，我哋終於下山啦！哎呀，俾發覺咗添。影緊啊！好啊！唉，我哋終於行到嚟落嚟啦！有車啊！有車都過唔到啦，人哋阻住，都未必有位。好啦，落去啦。OK。又追巴士啦！究竟成唔成功上到呢架巴士啊？其實都好多位喎。鏡頭。哇！使唔使咁啊，佩哥？